哇！喂，呢部機呢，我已經開咗箱啦。對上一次見到呢部機呢，已經係講緊20幾年之前啦。冇錯冇錯，呢一部機呢就係英國 Musical Fidelity 音樂傳真 MF 嘅 A1，係俗稱鐵板燒嘅25瓦 Pure Class A 嘅合併式擴音機。冇錯，廠方復刻咗啦。佢係咪真係好似大家成日講話齋，越熱越好聲？甲類擴音機嘅神話喺2023年一天都係衛星，一地都係電動車嘅世界裏邊呢，佢仲係做到啲乜嘢出嚟呢？呢條片同大家感受下鐵板燒嘅威力。Hello， 咁多位大家好，我係國人，歡迎嚟到 FIFA3.com。今日同大家實試嘅產品咧就係英國 Musical Fidelity 嘅復刻版 A1 啊。咁正式介紹之前，再提提大家，如果大家想睇更加多嘅影音器材產品測試、影音教學同埋市場最新資訊咧，記得免費訂閱我哋 FIFA3.com 嘅 YouTube Channel。你嘅讚好、留言同埋訂閱會幫我哋將影片推送俾更加多人睇。呢部鐵板燒咧，箱就開咗，樣又一樣，功能又冇乜，好似冇咩嘢講咁樣啊！但係其實拆出去入邊睇同埋聽聲咧，係有好多嘢講嘅。事不宜遲，即刻去片啦！好似同原版一樣，但係都要講下嘅。原版嘅 A1 咧冇遙控嘅，而復刻版咧就有遙控啦。但係功能上就只可以控制佢嘅大細聲同埋靜音掣。咁啊，開關咧就係大掣，一開咁啊着機。原版 A1 嗰盞開關 LED 燈咧就係紅色嘅，咁大家都見到原版嘅 A1 咧係細少少，新版咧大少少，同埋大少少嘅機身 size 都有助散熱嘅。呢個咧就渦輪嚟嘅，咁呢個渦輪咧就遙控控制到佢噶。跟住呢個就係 source， 咁 source total 就有5組 line level， 跟住有一組係 phone low stage。原版嘅 A1 咧得4組 line level 輸入，一組 phone low stage，phone low 咧係得 mm 放大嘅啫。但係今次嘅復刻版咧，佢嘅唱頭放大器仲係 MC 同埋 MM 唱頭都包辦埋嘅，咁呢個都幾好啊。跟住呢個有個 normal 同埋 direct。原版機面呢粒掣咧係 take monitor 嘅，咁而家好少用噶啦，咁所以冇咗呢個功能啦。咁啊轉咗啲咩功能呢？撳落去係 normal， 信號會正常咁樣做放大。咁但係如果你撳起佢就轉咗 direct 模式，音量掣繼續有效嘅，但係入邊嘅前級放大咧會少10個 dB 嘅增益。咁有咩用呢？就係俾大家夾配一啲輸出比較大嘅訊源啦。咁如果大家嘅訊源輸出夠大嘅話咧，用 direct 模式係可以少啲失真嘅。好啦，睇睇機背啦，機背非常之簡單，右邊 IC 電源插同埋嗰個 fuse 座，跟住咧就係喇叭插啦。咁呢個喇叭插咧就係正常少少嘅喇叭插，你除咗用焦之外咧，勉強都可以用到叉嘅，舊版一定要用焦噶啦。咁最左邊咧就係唱頭放大器嘅輸入啦，有 MC 同 MM 掣嘅選擇同埋 ground port。跟住就係5組嘅 RCA 立體聲模擬輸入，最後咧就係 tape recorder 嘅 in out， 不過而家都比較少人用噶啦。仲有立體聲模擬前置輸出啊，可以俾你駁後級或者有源喇叭。不過呢部機嘅用家如果用得着呢個 P out， 最大機會都應該係買多一部嚟玩擺 M 啦。咁啊，台灣製造咯。咁要講呢部新嘅 A1 就梗係要講下舊嘅 A1 啦。Musical Fidelity 咧，其實就1982年創立啊，創辦人咧就係 Anthony Michelson。咁佢1984年嗰陣時咧，就邀請到一位擴音機嘅傳奇設計師 Tim de Paravinci， 我唔知有冇讀錯個音啦，邀請佢去研發一部原子粒機。咁大家都喺畫面見到啦。咁我亦都補充翻呢位大師咧，就喺2020年咧就與世長辭嘅。咁啦，講翻正題，咁大家都知道 Tim de Paravinci 係最深膽機嘅，於是佢就研發咗 A1 呢一部 size 比較細，要係 Pure Class A， 要有膽味嘅，而且價錢亦都唔可以太貴嘅合併式擴音機啊。當年咧係20瓦 Pure Class A 嘅啫，咁當年一推出咧非常之受歡迎啊。而呢部 A1 喺10年前咧，廠方係復刻過一次，但係嗰陣時咧只係頭8瓦係 Pure Class A， 之後咧就係 Class AB， 咁所以嗰陣時咧就市場上冇乜大反應啊。但係今次就唔同啦，今次嘅復刻更加似翻當年嘅原裝版本啊，係25瓦 Pure Class A。有留意 Musical Fidelity 嘅朋友應該知道啦，2018年 Musical Fidelity 咧就俾奧地利 Project 母公司係 Audio Tuning 就收購咗啊。
但係唔緊要嘅，新產品依然係交俾喺 Musical Fidelity 做咗好多年嘅工程師負責設計啊。咁所以復刻版嘅 A1 呢，好多地方都真真正正係參照原裝嘅設計，唔係淨係得個樣嘅。咁我哋睇睇機入邊再講解下。咁打開機後會見到成個報告呢同原版大致相同啊。但係大家明白，經過咗咁多年呢，好多新嘅零件效能會比舊零件好，有啲舊嘅零件今時今日又比較難揾得到。咁所以喺用料上呢，部機亦都作咗唔少嘅改動啊。先睇睇隻火牛，咁啊廠方訂製咗一隻環牛啦，入邊俾擴音機線路呢係行2組抽頭嘅，目的呢就係希望左右聲道係獨立供電啊。咁啊獨立供電呢 noise 會比較低啲，同埋聲道分隔度亦都會好啲嘅。好啦，跟住再睇水塘，原版嘅 A1 係用1萬 ml 一支嘅水塘 ，total 4支，每聲道2支。新版本嘅 A1 呢係用8支水塘，每支1萬 ml，用嘅呢就係 Jamie 講嘅電解電容啦。但係每聲道有4萬 ml 呢，其實相當之唔錯噶啦。特別 Class A 呢係一着機就行盡嘅，所以電容係唔可以少嘅。咁跟住 I/O 呢邊呢就會見到有唱頭放大器啦，全部都係 RCA 輸入噶啦 ，according to original， 跟足原著一定要係咁嘅。跟住前級呢就係用 TL071 JFET 嘅線路，而呢一部分呢係同1985年嘅原裝版係一模一樣嘅。音量掣呢就係用日本 Apps 嘅塔莫電阻渦冧啦，係 RK 系列係高級啲嘅。跟住就嚟到大家最關心嘅功率放大部分啦。咁頭先都講過呢部機係 Pure Class A 25瓦啦。咁廠方咧就用一個叫做 Dynamic Class A 嘅線路設計，基本上都一樣。8ohm負載嗰陣時係出25瓦嘅，係出盡㗎。咁最大輸出電流係25M，但若然瞬間功率係需要超過25瓦嘅話咧，線路係可以好平穩、好順暢啊。廠方就用 slide 即係滑動呢個字去形容。就會由 A 類轉去 B 類運作，輕輕補償一下你聆聽時需要突如其來嘅電流啊。功率管咧就唔係用翻原來 EN3055 嘅龜殼功率管啦，取而代之咧就係用 ST Microelectronics 嘅雙極電晶體管啊。咁啊每邊4粒。咁啊睇睇規格啦 ，Damping Factor 係150，尺寸咧就如圖示，重量咧就係10.5公斤啦。呢部機運作嗰陣時咧係非常之熱嘅，而入邊當然係唔會有一把散熱風扇啦。但係受惠現代電子零件比較承受到高熱啦，咁所以廠方擔保高熱咧係唔會令到器材嘅壽命縮短嘅。咁大家都會見到功率放大嗰部分嘅線路板咧係用穿透式焊接嘅，唔係用表面焊接，咁所以咧係真係應該會襟用啲嘅。好啦，咁而家咧就度下呢一部 A1 鐵板燒究竟有幾熱啊？我就推隻 ATC19 炸咗佢1個鐘頭啦，咁就開得好細嘅冷氣，唔係對住佢吹。我哋睇睇個鐵板燒究竟有幾熱啦。中間呢個位最熱，哇，65度啊，大佬！我而家試下攞起手去 hold 下先啊！哇！黐線，冇可能咯！呢個開咗冷氣啦，有啲風啊。咁我哋睇睇而家個溫度啊。嗱，而家開咗冷氣就25度啦，係咯。咁但係佢都係差唔多60度啦，真係。好，咁而家錄音。Room core 咧就係 Ram 7 V2， 跟住解碼咧就係MSP Technology 嘅 Discrete Stack， 咁跟住就係 A1 啦，然之後喇叭咧就係 ATC 嘅 SM19。我諗大家都係嗰句啦，買 A1 都係聽下啲歌仔啊咁為主啦。咁我今日就揀歌仔俾大家聽。咁但係今日呢一 part 咧，我就會揀啲可以炸下機嘅歌仔啦。我哋呢班打工仔，通街走嘅直頭係有壞腸胃，揾嗰些時翻去奮鬥，你實會攀得高。你要坐 bus 靠自己個腦，飲食亂咁通街並，灣仔當係收茂坪。後生睡眠，老家知。其實我天生不放貪玩，唔係有獎品只要笑顏。二三更加攞餐，知道我學，日夜都像利是效。漫漫前路有幾
你講得一啲都冇錯，錢醫生果然就係聖三郎。聖三郎梗係摸咗落去，中環嘅 Joyce， 再過埋隔離嗰間係Giorgio Armani。好啦，咁啊講下個聲啦，好簡單嘅，講完呢個聲噶啦，純、暖、高速、三晚活潑，基本上部機開15分鐘，你摸一摸個鐵板燒，熱啦辣手啦，咁就進入狀態噶啦，啲力水就開始嚟噶啦。Pure Class A 嘅控制力係非常之高，而高得嚟呢又唔會死死實實嘅，係鬆容嘅。咁啊，對於一啲對 current 有需索嘅喇叭啦，呢部 Class A Pure Class A 嘅擴音機係可以有先天優勢去令到呢啲喇叭有更加好嘅發揮。咁如果你用佢嚟推一啲冇咁大咬嘅喇叭啊，書架又好，坐地又好，喺房仔或者細廳度揸下機呢，我諗呢25瓦直頭係如魚得水添啊！咁另外講下個聲底啦，咁的確呢個聲底呢係有少少膽機嘅感覺，咁但係係有控制力，係有速度嘅。聽歌仔啊，聽下女聲、室樂、流行曲等啊，咁啊夾對喇叭仔係絕對有一個非常之好嘅聽感嘅。雖然大家都知道佢嘅功率咧就唔係好高啦，咁線路就其實唔可以同一啲新世代擴音機嗰啲規格數據咁做到咁靚嘅。你其實係會聽到佢重播喺細節上面係有啲我用唔夠幼細嚟到去形容啦。咁但係佢整體音樂表達出嚟嘅嗰種感染力、嗰種氣圍咧，係絕對可以令你投入音樂，而同時間你係完全忘記咗佢嘅不足嘅。同而家新世代功率好高、規格好靚嘅擴音機相比呢，我打個比喻啊，就好似兩個女士咁，一個呢就係眼耳口鼻樣樣嘢都整到好靚嘅，完全係完美無瑕嘅，但係你望落去就硬係覺得爭少少咁，好似唔係好自然咁嘅感覺。但係另一位女士，可能你睇到佢個五官都有啲瑕疵嘅，但係感覺係更加自然、更加順眼。我諗呢個咧就可以表達到呢一部 A1 嘅 Pure Class A 同其他坊間嘅 Class AB 或者 Class D 嘅 M 佢嘅性格上、個性上嘅唔同啦。咁不足方面咧，其實就好清晰嘅。咁啊遙控以前就冇，而家有啦。咁遙控嘅功能亦都有啲局限。部機咁熱咧，你用嗰陣時你一定要放佢一個散熱比較好嘅地方啦。廠方話呢部機運作溫度係60至65度，我就唔會俾呢個鐵板燒嗰個位置高過呢個溫度啦。咁另外嗰粒 Direct 掣，如果係可以轉咗做 AV Bypass 嘅話，咁令到呢一部 A1 撳一個掣就將佢變成 Pure Class A 嘅順後級呢，咁我覺得其實係幾過癮咁，但係廠方有冇做到啊？同埋25瓦咁，始終去到盡頭有啲樽頸位啦。咁但係講真，玩得呢一部機呢，呢個係佢原來嘅特點嚟嘅。買得呢部機嘅復刻版呢，就係買晒佢所有嘅 package 噶啦。今次呢部復刻版嘅 A1 將最重要嘅鐵板燒嘅特色重現啊，其實就真係好有誠意嘅。咁有情意結嘅朋友呢，真係要去聽聽，同埋 feel 下個熱力啊，唔好錯過。咁另外，如果係對於一啲冇歷史因素嘅新進發燒友嚟講呢，呢部 A1 亦都係坊間極少數係喺呢個價錢、呢個 size 做到真正 Pure Class A 放大嘅擴音機。如果係新發燒嘅朋友想體驗下咩叫做純甲類熱先至好聲嘅傳說呢，呢部 A1 亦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嘅。好啦，實試嚟到呢度啦，咁有興趣嘅朋友咧，記得喺本片說明欄裏面睇下賣幾多錢，同埋邊度有得試聽同埋買啦。今日同大家實試英國 Musical Fidelity 嘅 A1
Class A、Pure Class A 嘅合併式擴音機嘅復刻版就嚟到呢一度啦。咁啊，中意我哋拍片嘅朋友俾個 like 我哋啦，未訂閱我哋 channel 嘅記得訂閱啦。訂閱咗之後記得撳住 channel 隔離嘅鐘仔，有新片出你第一時間收到通知啊。MF 咁多年出咗咁多唔同類型嘅經典產品，又有邊一部係你想佢復刻嘅呢？嗱，我自己咧個人就好單純嘅啫，我想佢復刻 X10D 一個油桶狀嘅膽筆法，因為玩 Hi-Fi 嗰陣時咧我都有玩過，我覺得佢都幾好嘅喎，幾過癮嘅喎。好啦，咁下次再同大家介紹下唔同類型嘅合併式擴音機，下次再見係咁，拜拜。